繼續啊，即係挪亞個旅程啊嚇，咁啊又同大家發掘咗啲精品啊，裏邊原來又有啲收埋啲嘢喺度。好啦，上次咧就講到咧挪亞即係大雨啦嚇，即係洪水到啦，咁啊飄來飄去啦，咁啊就挪亞就同啲畜生啊，就同佢一家人咧上咗船係啦。提到一點咧就係即係方舟裏邊同方舟外邊啊嚇，即係挪亞信上帝嚇，咁啊起咗方舟就喺方舟裏邊嚇。你唔信上帝咁就喺方舟外邊啦，係咪啊？咁啊 well 咁啊出邊啲人啊，雖然佢哋唔信上帝啊，咁啊信佢哋嘅嘢啦嚇，咁基本上兩邊。即係口同鼻拗啦嚇！咁啊，上次我提過一樣嘢嚇，點解挪亞一定係義人咧？就係因為佢即係用咗500年，超過500年啦，就去另外嗰邊唔信上帝呢啲地方咧傳道啊！咁嘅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佢係 step to the other side 係啦，咁即係話咧喺人哋嘅立場背景度將自己嘅意見同人分享記住嗰班係兇神惡煞嘅人即係船裏邊同船外邊唯一個分別就係，即係我哋可唔可以踏出一步為他人設想咧？咁樣咁就如果你繼續讀咧，你就會繼續明白原來挪亞個心腸係即係當時嘅心腸咁佢唔係好明顯寫出嚟嘅，你要意會同埋即係上帝啟示你你就會明白原來挪亞原來真係唔簡單有咁嘅心腸因為點解咧？佢與上帝同行，你同上帝行得嘅，咁即係話性情相近，係咪有神嘅形象啊嘛，咁所以佢將神嘅形象喺地上活現出嚟嘅OK，咁好概括咁咧將挪亞去到呢個地方就同大家分享啦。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就上次就洪水到啦上晒船今次咧就第8章係啦，就講到即係洪水嚟咗之後，隻船就飄來飄去。OK 咁好快咁同大家讀一讀，咁裏邊亦都有好有心思嘅又好有意義。好啦，咁咧就同大家讀讀呢度咧就係第8章嘅第1節到22節好快咁讀俾大家聽。OK， 佢話咧上帝紀念挪亞同挪亞裏邊嘅一切走獸畜生咁上帝就叫風吹地水勢就漸落，咁就淵源和天上嘅窗戶咧都閉塞咗啦。咁天上嘅大雨也止住了，咁水咧就從地上嘅漸漸退過了150天水就消退啦。咁就7月17日方舟就停在亞拉臘山上，咁水又漸消到10月初1山頂就都出來了。過了40日，咁挪亞開了方舟嘅窗戶咁就放咗隻烏鴉出去咁烏鴉就飛來飛去咁直到水上嘅水咧都乾了。咁他又放咗一隻白鴿子然後咧就看看水從地上退了沒有。咁但遍地都係水鴿子就找不着落地嘅地方咧，就回到方舟。咁挪亞就伸手將隻鴿子就接翻去方舟裏邊。咁又過咗7日，咁佢又將嘅鴿子放出方舟係啦。咁到了晚上咧，咁鴿子回來嗰時就擔住一個新擰落嚟嘅橄欖葉子咁挪亞就知道水就應該退咗啦。咁又再等多7日，咁放個鴿子出去咧，就鴿子就不再回來咯。咁到挪亞601歲正月初1係啦，咁就地上嘅水咧就乾晒啦。咁挪亞咧方舟咧挪亞咧就撤去咗方舟嘅蓋觀看即係有個蓋冚住，就見地面上面就乾咗咯
咁啊到2月27日啊，地就乾了。咁啊上帝就對挪亞說：啊，你和你嘅妻子、兒子啊、兒婦都可以由方舟出嚟，在你那裏凡有血肉嘅活物啊，飛鳥、畜生和一切爬在地上嘅昆蟲啊，都要出來啊，叫他們在地上多多滋生，大大興旺。咁啊，於是咁啊，挪亞和他嘅妻子、兒子、兒婦都出來了，一切走獸、昆蟲、飛鳥，地上所有嘅動物，各從其類，也都出了方舟。咁就挪亞就為耶和華就築了一座壇啊！嗱，各樣潔淨嘅畜類啊，飛鳥獻在壇上為燔祭。咁就耶和華聞那馨香之氣，就心裏說：我不再因人嘅緣故詛咒地啊！人從小時心裏懷着惡念啊，也不按着我才行的滅各種嘅活物。地還存留嘅時候呢，稼穡、寒暑、冬夏、晝夜就永不停息了。咁啊，而家呢，咁我就好快咁同大家溫一溫啊，即係讀嗰陣時咧就甩咳少少嚇。咁啊，將一啲唔明顯嘅地方同大家提一提。咁你明咗咧，你就會知道嚇呢一章咧隱含咗一啲好重要嘅信息嘅喎嚇。第一件事啊，上帝就紀念挪亞同挪亞上邊嘅畜生啊，有獸畜生。咁所以咧，其實喺神嘅事工裏邊啊，即係如果你當呢個一個任務啦嚇 ，Mission Impossible， 重點咧唔係個結果啊，重點係裏邊啲人啊。請大家記住，係啦，係上帝係紀念挪亞，係啦，同埋船上面嘅東西，係啦，其他嘢都唔重要，係啦。6章24節嗰時佢都話共150天啦。嗱，佢就洪水就40晝夜啊嘛，落咗40晝夜嘅雨。咁但係佢即係上次話講到佢飄起咗啦嚇，咁就但係佢喺當時啊係150天，哇！咁即係話咧，即係浸晒成個地下，咁咧佢哋上邊咧就冇再落雨咯喎，即係話停咗喺嗰度啊，唔知有冇風啦，即係可能飄來飄去啦，咁就停咗150天，哇！即係好似即係咩啊？有啲戲係嘛？講到話有啲人沉咗船啦，喺隻艇仔度，即係等咗150日，係啦。咁就呢啲日子係有意思嘅喎嚇。咁然後咧就去到7月17號，嗱呢啲月日咧就係用應該係用猶太歷㗎啦，但係都唔可以係準確嘅嚇，唔知道係真正幾時，但係你大概可以計到咧，就係真係差唔多6、7月咁上下150天啦。由佢因為嗰陣時講話2月17號開始就開始落雨啊嘛嚇，40日一路加落去咧，咁啊大概6、7月左右啦嚇，就唔好計較佢究竟係咪真正我哋而家嘅西歷嘅即係7月啦。咁起碼都150天啦嚇。有冇留心咧？就係其實挪亞其實係冇睇到出邊。即係當佢落緊大雨嗰陣時，就算佢飄嚟飄去，佢都冇望過出去嘅喎。因為佢如果望到出去嘅話，佢就唔使放嗰啲雀仔出去啦。同埋你發現佢係後尾先至開咗個蓋啊嘛，佢先至望出去，即係話咧，佢一路都匿埋喺個方舟裏邊，係冇偷睇，冇偷睇。但係咧，佢就放咗啲雀仔出去係嘛咁樣。但係上帝好似冇叫佢放雀仔出去噶噃，即係挪亞八卦，佢都想知，喂出邊點咧嚇？不如即係放隻畜生落去，幫我探下路咧，咁樣係嘛咁啊繼續啦。咁咧就7日啦，咁就放啲鴿子出去啊。咁然後最後哇，見到個終於係喎，見到即係有啲橄欖枝咯喎，咁即係差唔多水退晒啦咁樣就最後嗰就即係放咗個雀仔，雀仔唔再飛翻嚟啦即係不斷喺度試，咁佢已經好不耐煩啦，你見唔見到啊？7日啊嘛即係話好越嚟越唔耐煩啦，咁梗係啦，真正完全退晒咧，係挪亞601歲，記得嘛？佢係600歲就
開始落雨啊嘛，係嘛？即係方舟啦嚇，入方舟，原來要等咗成年，整咗成年，啲水先至乾啊！佢嗰陣時先至開咗個蓋，望下出邊，咦，乾咗咯喎，咁樣。咁你諗下，嗱，成年啊嘛，佢落咗雨40日，咁即係大部分時間佢都係留喺個即係留個方舟裏邊，冇望過出去。啊，真係嗱，佢就醒目啦，真係，因為咧出邊嘅狀況咧，真係嚇都嚇死你啊，係嘛？記唔記得嗰時喺 Covid 嗰時候，我哋匿晒喺屋企啊？你試下夠唔夠膽出街？係咪？你都係靠睇電視嘅啫嘛，係嘛？你會唔會自己走出去周圍供啊？或者係嗰個死城一樣啊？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全部匿喺屋企裏邊。啊 ，OK。但係咧，你會發現，咦？佢開咗個蓋，見到地下乾咗，佢冇落船喎。啊，係啦，就係到上帝啊，同佢講：你出嚟啦咁樣。挪亞先出嚟，即係咧嗱，你留心咧就係佢先啊，佢正月初一佢開咗個蓋都見到係乾啦，但係到2月27號啊，佢即係生日過後啦嚇，即係整整一年，上帝先叫佢出嚟，咁啊真係嗱，咁啊挪亞都算係咁啦，即係聽晒話，真係佢都唔敢亂咁嚟。不過咧放雀仔嗰個上帝冇叫。佢唔耐煩，你俾你都唔耐煩啦，係嘛？韞咗喺度咁耐，係咪？即係話嗰時咪係啦，差唔多啦，即係我哋 Covid 啊嘛嚇，即係一個禮拜出去買餸一次，每個禮拜每7日就出去買餸一次啊，係嘛？一模一樣係嘛？好啦，咁就終於咧就即係出咗嚟啦，哇！即係一身鬆晒啦嚇。咁之後咧即係20節。到22節嗰度咧，嗱，我呢度好簡單咁樣講一講啫嚇，咁啊下次我會再講嘅，因為即係佢同下邊有連結，咁啊今日我唔講咁詳細，不過我講一少少先啦嚇，咁啊亦都係今日嘅重點啊。好啦，咁啊挪亞同佢為咗耶和華築咗一座壇，上帝係冇叫佢咁做嘅喎，係佢自己起咗個壇，係啦。咁就咁佢就揾咗啲潔淨嘅畜生就獻俾耶和華咁樣。嗱呢一種咧就好似係嘛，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啊，有時可能大陸或者台灣其他地方啊，就算美國都有啦，你會見到人咧斬雞咁啊走去拜神噶嘛，係咪同一個意思咧？其實咧嗰班人咧就偷橋，偷咗條橋，但係咧佢哋唔明點解嘅。好啦，咁喺呢度咧。乜嘢意思咧？咁樣係咪即係上帝即係又要我哋不過仲有咩咧？即係劏雞殺鴨咁樣嚟啊！即係要獻俾上帝咧咁啊？係嘛？咁啊，梗係唔係啦？即係嗰啲民間宗教咧就借咗呢條橋係啦，真係借橋啊，唔係講笑啊！其實但係咧，佢哋用咗另外一種諗法啊，即係話不如我斬嚿叉燒，斬嚿肥雞即係。奉獻上帝咁樣，唔係都唔係，即係唔係奉獻上帝，佢哋都係奉獻佢哋拜嗰啲東西啦嚇。咁但係呢度真正嘅意思係咩咧？嗱，咁啊要解釋咧就有排解，不過咧好簡單俾大家有個簡單概念咧，就係咩咧？其實獻祭咧差唔多基本上等於禱告嘅，係啦，就咁禱告嘅啫。哇，禱告咦唔使劏雞殺鴨啊嘛？係啦，咁啊。當時嚟講咧，嗰個佢哋係用獻祭呢個儀式啦你話就同上帝好似有個溝通咁樣嘅，即係佢哋係形式化嘅當時係。咁但係實質上咧，嗰個形式其實唔重要嘅，重要係背後個動機係啦。究竟挪亞喺度做乜嘢係啦？嗱，咁啊，佢為耶和華做一座壇啊，唔係上帝叫佢嘅喎嗱，咁同埋咧呢座壇咧應該係一路都有起噶啦，係啦，咁啊佢唔係淨係哇即係大水過後先諗起不如整座壇咧咁樣我相信呢個純粹猜測咁就係佢應該之前佢都有咁樣做噶啦。好啦喎，咁啊佢話馨香之氣，嗱呢個咧亦都係啦，啲文筆叫擬人法，咁啊上帝係靈嚟噶嘛，佢冇鼻哥噶嘛會聞唔到嘢噶嘛，係啦，咁所以
呢個係用擬人法。佢話馨香之氣，其實即係佢體察到挪亞嘅動機嘅心，點解佢獻祭啊？好啦，咁就又再講多句，唔係上帝叫佢起個座壇，係佢自己起座壇。咁其實挪亞係感恩啊，係啦，係感恩嚇，就係即係嗱，當然啦，救咗佢一家啦，亦都救咗啲畜生啦。其實如果你再睇埋下一節咧，你就知道究竟挪亞究竟佢嘅禱告係為乜嘢禱告嗱。咁啊，當然即係佢感恩自己呢啲係無可厚非噶啦，但係其實佢個禱告更加深含義噶嚇。但係咧，下次再講。好啦，咁就仲有呢種獻祭咧，即係佢話潔淨啊嘛，係啦，潔淨嘅畜生啊嘛，佢冇揾啲唔潔淨嘅嚟做啊。如果揾到啲唔潔淨嘅嚟做，有咩後果咧？就係絕種啦，因為嗰啲唔潔淨嘅得一公一母啫嘛，你攞咗嚟獻祭咁就即係冇咗啦，係咪？但係潔淨嘅有七公七母啊嘛，即係有多係啦，上帝有多係啦。嗱，醒目啊！嗱，上帝特登叫你攞七公七母，係咪真係要留七公七母咧？係咪？睇下你挪亞有冇咁嘅心咯噃？係啦，仲有一樣，喂，嗰啲畜生都唔係屬於挪亞嘅喎，屬於上帝嘅喎。你只係將上帝嘅嘢還翻俾上帝嘅啫喎，係嘛？咁所以其實挪亞即係喺呢個獻祭裏邊即係比較明顯嘅咧，佢係感恩嘅，係啦。咁咁咁啱得咁巧，今日好似唔知係聽日開始新年啊嘛，農曆新年似唔似係咪有咁嘅需要諗翻呢一年係嘛就係有冇嘢要感恩咧？OK， 即係經文就大家講完啦。咁而家就睇下睇唔睇得出更加深含義嘅東西咯即係同我哋嗰啲唔睇聖經或者係唔去教會嘅人有啲咩啟發咧咁？第一，我想整個挪亞方舟即係由佢點解要起方舟佢要洪水到佢飄來飄去，而家出咗嚟啦，咁基本上成個任務就完成噶咯喎。咁頭先提過啦，上帝紀念嘅咧係船上面嘅人，唔係整件事係啦。所以咧幾時都係噶啦，即係有啲即係咩 project 好，有啲咩大工程都好，其實個建築物係唔重要嘅，重要係人即係裏邊起呢座乜嘢都好啦背後起嗰啲人，同埋以後會用呢樣嘢嘅人，係啦，人係上帝永遠嘅重點。好啦，咁要諗翻起究竟上帝點解要即係用洪水滅世咧？咁又再重申啦，因為大部分人都以為上帝好殘忍，其實係上帝冇路走嘅咋。因為講到聖經講到挪亞係唯一一個義人啊嘛，咁即係話佢係最後一個。如果上帝唔保住佢，連呢個種都冇埋，即係冇辦法啦。即係如果你話有10個，上帝都仲可以仲可以等，但係最後一個上帝就冇得等啦，佢一定要救佢。咁點救咧？咁呢個就係洪水滅世嘅原因，即係話咧，其實係人令到上帝冇路走啊！咁厲害，係啊！咁當然佢忍到最後嘅啫，即係你唔可以怪上帝，真係。嗱，當人咧走到極端嗰陣時候咧，真係去到就係冇得翻轉頭啦，係啦，人類走到嗰個極端嗰陣時候咧，就冇得翻轉頭，就係你逼住上帝要出手，係啦，咁就所以咧，我哋做人咧都要有留翻啲厚道啊，千祈唔好去到盡，因為你人去到盡即係冇上帝嘅人嘅心去到盡咧，翻唔到轉頭啊！好啦，咁到最後只有一個人肯制，而嗰個人咧就聽咗上帝講就開始呢個方舟計劃，係啦，咁佢就起咗個方舟，係啦，好啦，咁就算呢個人肯制啦咁其實上帝一樣呼召好多嘅人去做唔同嘅嘢嘅話，不過有幾多人肯聽咧咁頭先都笑挪亞啦，即係佢自己都唔耐煩。咁實質上咧
唔係挪亞救咗佢一家，亦都唔係挪亞救咗啲畜生，係啦，其實係上帝救嘅，係啦，只不過挪亞只係助手嚟嘅啫，係啦，因為佢挪亞始終都係人，佢即係上帝話係完全人啦，咁但係佢都係冇乜耐性噶嘛，咁啊上次我冇提過，其實挪亞方舟嗰道門咧唔係挪亞生嘅，係上帝生嘅。我即係嗰個係好重要嘅 point，我冇提到，係上帝幫佢生，即係話咧挪亞咧做嗰隻方舟嗰時候，其實係會流水嘅，係上帝保住佢嘅啫。咁所以咧整件事都係上帝嘅功勞，挪亞有幫手，不過佢都係唔係好幫忙，即係雞手鴨腳啊，即係講得難聽啲。到最後即係佢出咗方舟啦，佢感恩係啦。咁下次我再講佢感恩嘅事項OK 究竟佢祈禱為咩啦咁樣。好啦，咁即係整件事咧挪亞方舟呢件咁嘅事咧就算係一個嗰個架構啦你要發現呢個架構咧係不斷重複嘅，係啦。咁希望大家記住呢個挪亞方舟嘅故事咁就以後咧你會發現時時都會重複翻點解好似挪亞方舟咁樣嘅咧？咁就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有一次咧我就會我有個經歷真人真事咁我同挪亞方舟好似嘅似嘅啫唔係一樣係啦。好啦，咁就個重點啦就係如果你發現你唔好話啦即係世界又好啦，又打緊仗啦你話公司又好啦咁哇有啲危機喎係咪即係會影響好多人嘅係啦，而且就係頭先我講過啦，當人諗到去極端嗰時候咧就出事啦冇得翻轉頭係啦。咁但係咧上帝永永遠遠佢都會即係俾啟示我哋，不如你咁樣做啦，不如你咁樣做啦咁樣。而上帝係會同好多人講，但係喺呢度得一個人肯聽就係如果挪亞一個肯聽上帝啫，佢就救晒佢全族嘅人係啦。咁就呢個舊約嘅挪亞故事。咁新約咧就係亦都係一個人肯嗰就耶穌基督，佢就救晒全人類啦，係啦。咁所以咧喺危難裏邊即係如果上帝俾你有啟示，你想唔想做嗰個人呢？呢個就係今日嘅提問係啦。咁希望我哋又新年又開始啦，亦都好似挪亞咁樣，佢亦都係正月初一喎，係咪一個好好嘅時機去諗一諗？究竟你喺你嗰個場景下屋企又好，公司又好，或者係世界又好啦你冇有啲上帝俾你嘅啟示，而你係願意嘅咧？唔需要考慮咧，你有幾日能幹，因為咧挪亞隻船咧嘅方舟咧係流水嘅，係上帝幫佢保住嘅啫，係啦。只要你有耐性雖然出邊風大雨大，但係你喺個方舟裏邊係絕對平安，係啦，差唔多乜都唔使做，係啦。到最後，上帝叫你落船，你就落船，咁你就將上帝嘅計劃完完全全咁樣做好。雖然喺你做嗰陣時候咧，你都唔敢肯定隻方舟用嚟做乜嘢嘅咧，咁樣係啦。我以前提過挪亞根本就未知道會落雨根本就冇落過雨咁佢都唔知會發生嘅件咁嘅事，但係佢都係照做，到最後乜竟然係落大雨係啦，咁就救咗全家。咁所以希望新嘅一年希望大家俾一個志願係啦，有冇上帝俾你嘅啟示，你願意肯跟上帝去達成呢件事，你可能會為即係你身邊嘅人係一個最大嘅福氣嚟㗎噃，係啊，希望呢個信息對大家有用。OK，下次再見，拜拜。